大家好，又我譚仔同大家玩 Minecraft 啦 ，Hello，喂，咁今集呢，我哋就好快咁捱過咗呢個夜晚啦，就嚟到朝早啦。跟住我呢就好人玩都冇玩過，係要拍片嗰陣先玩。所以呢，睇下我幾中意你哋。我亦都感謝我訂閱我嘅觀眾啦。睇下可唔可以過到100訂閱？過到100訂閱我整個Q&A 嘅環節，我同大家一齊去傾下偈啊，解答大家問題。當然唔可以問啲私人嘢，包括幾歲、手機號碼嗰類型嘅嘢。除非我個同學啦，佢係一定會知嘅。如果你係我同學嘅話呢，咁樣過100訂閱之後呢，你就可以好大機會可以同我拍片，係好大機會。但係只係得80%。咁樣而家屋企又冇人，咁樣拍片呢就最好啦。之前嗰啲片呢都好多雜音啊，我啲屋企人成日喺度講嘢，又話唔講嘢，俾我拍片拍兩拍呢又變咗講嘢，都冇計啦。咁樣呢條片呢就係可以拍5分鐘至7分鐘嘅啫，因為嗰邊我要做功課啦，又要作文。如果講翻嗰個 Q&A 嘅問題啦，咁樣嗰個 Q&A 呢，我同大家再簡單咁講下啦。你可以問我而家讀緊中幾啦，不過我啲 friend 呢通常都唔使問噶啦，其他觀眾就話要問啫。可以問我你而家幾多啦？讀中學定小學啊？嗰啲之類嘅啦嚇。你問我名我都係唔會講，因為我點可以講我自己真名俾你聽？呢個就係 YouTube 嘅秘密。但係如果好難估中嘅，我姓乜都唔知，應該啦嚇。我遲啲呢就會同另外一個試玩嘅 YouTuber，即係佢都係拍咗一條片嘅，當然係用我部機嚟拍啦，因為佢手機都係有睇上一集就知㗎，冇睇都唔緊要。總之呢一集呢，大家照睇啦嚇。好啦，咁樣呢，我又輕輕鬆鬆捱過咗呢一晚啦。咁樣我哋呢，就劈埋呢嚿木，very 識唔識咁玩啊？好啦，然後就好嚿木就跌落街啦。我拍咗幾多分鐘先？4分幾鐘咯喎，呢片呢好快就會完㗎啦。因為我啲屋企人呢就嚟返到，又冇得拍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一集最主要呢都係起屋啦，整翻嗰個基本嘅一間屋出嚟。基本呢有間屋嘅形狀先啦。而家
屋嘅形狀都冇嘅話，咁樣點稱得上係屋咧？你睇咧，嗰間屋咧就細到阿媽都唔認得嘅。好啦。咁樣咧，房間嘅問題就都係一個問題。房間都係一個問題。每人就有一個房間啦。咁樣而家就最需要嘅咧就係樓梯，再加木棍就可以整到一條樓梯㗎啦。不過夾埋嚟係有3嚿嘅。咁樣咧，再整多一次，爭木棍。好，木棍就足夠啦。好啦，咁樣咧，我遲啲就會同人哋拍啦。咁我咧就一定要準備埋人哋間屋㗎嘛，係咪先？冇理由咧，人哋間屋我唔整人哋間屋㗎嘛，係咪先？雖然話人哋都要整啫，但係我都可以幫人哋整㗎嘛。樓梯好上返去，唔過呢度。係啊，間屋最基本都起碼要咁樣㗎。好啦，即係又係咁樣。好啦，之後咧，每人咧就有一個箱啦。我整咗個熔爐先，熔爐呢度。但冇，我唔整熔爐呢度。得啦，梳。我攞搞掂，擺呢度啦，梗係。好啦，咁樣咧，我哋個廳咧就細到阿媽都唔認得啦，只可以企到一個人咁嘅。因為你又有自己間房，一係咧就企喺個廳度，一係又企喺出邊，企喺呢度，但係唔好阻住人哋。好啦，等我整翻2個箱先。1、2，好，搞掂，整翻一嚿木頭啊！唔知我哋做乜鬼嘢嘅。好啦，就基本呢間屋就需要係一個箱，之後呢度一間床就係咁簡單嘅，起身咧上到嚟呢度咁樣爬上去啦。好啦，拍7分鐘啦喎。咁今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 like subscribe 啦。咁樣咧，好快會出下一集噶啦。咁樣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啦，拜拜。